OK，咁咧今日咧就都好快啦，5月啦，係咪？呢個月已經5月啦，有冇覺得好快過去嗰5個月你做咗咩咧？數下先，1、2、3、4、5都唔知，跟住就5月啦，係咪？咁5月嘅時候咧，咁今日咧想特別同大家去講一個嘅題目，呢個題目咧叫做五旬節。有冇人聽過五旬節？有聽過係嘛？有冇人係五旬節教會㗎？以前有 ，OK，咁啱啦。呢啲係即係5月份，5月份就係五旬節啦嚇。咁當然唔係淨係5月先返教會啦，係咪先？五旬節喺聖經裏邊咧，其實係一個特別嘅意思，呢個節期當然啦，即係佢同Mother's Day 就即係有陣時喺現實上冇得競爭唔到啦，係咪先？但係咧，五旬節喺聖經裏邊咧個地位咧係唔可以忽視嘅。咁所以咧都同大家去講講，除咗復活節，我哋係有五旬節。五旬節咧可以話係教會嘅一個誕生嘅日子嚇，英文咧叫做 Pentecost Pentecost， 你都應該聽過呢個字啦。如果係教會誕生嘅一日。如果你記得咧，耶穌基督復活之後，佢唔係即刻升天噶嘛，係咪？佢復活咗之後，佢點啊？耶穌基督復活咗之後，佢同門徒顯現。喺呢個使徒行傳裏邊咧，話幫你聽，佢向門徒顯現咗幾多日啊？大概有冇人記得？係啦，40日嘅嗰度寫。咁即係話佢個幾月一路復活咗之後，個幾月喺度。喺呢個40日裏邊咧，佢有好幾句嘅説話咧，係特別喺聖經裏邊記載嘅。當然啦，佢有講好多嘢啦，因為喺嗰40日裏邊咧，佢就同佢啲門徒去談論天國嘅事啊嘛。喺聖經裏邊話，咁如果你記得咧，耶穌基督喺呢40日裏邊咧，首先咧佢就講過啦，佢就話大使命係咪？即係一個大使命。佢話所有人咧，即係你哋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因為上帝咧好願意每一個人，包括我哋今日在座嘅每一位，都成為佢嘅門徒。咁而作為佢嘅門徒，佢呢度講到話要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施浸。咁當然啦，呢個亦都係好應該㗎嚇，即係作為耶穌嘅門徒，我哋信而受洗，亦都將耶穌基督所教訓嘅一切咧，我哋一齊都去教訓其他嘅人。所以我哋彼此嘅去有查經有祈禱咁樣。OK 耶穌教導我哋好多嘢。咁呢一個係耶穌基督臨升天之前其中一個大使命，願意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能夠得着嘅呢一個使命。而呢個使命係一個不平凡嘅使命。雖然係幾句説話。咁如果你作為門徒，你聽到耶穌基督講呢個使命嘅時候，你會即刻點呢？咁有幾種諗法啦，可能係咪？第一種諗法就係都唔知點做嘅，咁即係點啫？係咪先？咁第二種諗法就可能哇好積極喎，咁我要即刻巴不得要去將所有人成為佢嘅門徒啦，咁樣周圍傳福音咁。咁我唔知你係邊一款，但係咧，其實喺呢個40日裏邊咧，耶穌基督除咗講話你哋要遵行大使命之餘咧，佢亦都講句説話，佢話大家唔好急，係咪啊？我哋一齊讀啊，好嘛？佢話：他們聚集嘅時候，即係問有一個門徒問耶穌，佢話：主啊，你要在呢個時候使以色列復國嗎？即係你留咗度40幾日啊嘛，咁你係咪而家要即係復國先？跟住耶穌就講句，佢話：父憑着自己嘅權柄所定嘅時間或日期，你們不必知道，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佢嘅見證。耶穌基督除咗頒布呢個大使命喺呢40日裏邊，佢臨升天之前，佢仲話：喂，大家雖然有住呢個使命，但係咧你哋要點啊？你哋要等一等先。等咩咧？佢呢度就話要等聖靈嘅降臨。等聖靈嘅降臨。咁喺呢個等候嘅期間，當然啦，我哋都知道佢哋唔係就咁即係
百無聊賴啊，或者唔知佢做咗乜嘢啊，係咪啊？上網購物啊，咁即係唔係啦？係咪？佢哋係點㗎？佢哋嗰段時間，耶穌佢哋等，佢哋就等。但係等嘅時候，佢哋係恆切嘅祈禱，因為佢哋都想去得着呢一份所應許嘅能力啊，聖靈嘅降臨。咁所以聖靈嘅降臨同呢個五旬節有咩關係呢？原來聖靈嘅降臨，教會嘅誕生就係喺五旬節嘅嗰一日。咁其實五旬節係一個咩節日嚟嘅呢？即係呢個節日唔係喺新約突然間彈出嚟噶嘛？呢個節日咧喺舊約裏邊嘅。呢個節日咧，喺舊約聖經咧，其實係叫做七七節。喺舊約嘅背景，大家都知道啦。舊約有逾越節嘅，係咪？你知道有逾越節啦。逾越節係咩事啊？大家知咩事係咪？逾越節，逾越節就係耶穌，唔係耶穌。逾越節咧就係神拯救以色列人叫佢哋喺啲門嗰度塗嗰啲血，咁跟住佢就可以避過呢一個最後嘅一災，去拯救。所以代表逾越節 Passover 咧，係代表神拯救佢嘅子民。Passover 即係要奪命嘅天使 Passover 咗呢對門啦。咁咧我哋就 Passover， 即係好似我哋打啤牌咁 pass 係嘛 pass。呢個逾越節喺舊約嗰度，大家都好清楚係咪？咁但係其實咧，過咗50日之後咧，佢哋真係出咗埃及，過咗紅海。50日之後就係上帝叫佢哋喺五旬節裏邊咧，就要去慶祝，即係好似頭先嗰幅圖畫一樣。其實咧，五旬節咧係一個豐收嘅節日大豐收。咁喺嗰日咧，新約嘅時候咧，就好多嘅猶太人咧就會去到耶路撒冷去朝聖噶啦，即係就係呢一日第50日。所以咧，呢個五旬節咧，其實咧亦都可以係講第50日咁解，即係復活節之後嘅第50日。咁你話呢兩個節日咁 OK，咁我知道啦。Passover 同 Pentecost， 逾越節同呢個五旬節。咁點啊？咁呢兩個節日喺舊約裏邊有啲咩嘅神學意義，以至喺新約嘅裏邊都係能夠實現咗出嚟咧？我哋就話喺舊約，逾越節就代表神嘅拯救佢嘅子民，五旬節就代表神要建立佢嘅子民，供應俾佢哋。而其實咧，去到新約嘅時候咧，呢兩個節期不得了啦。逾越節記唔記得發生咩事？喺新約嘅時候，耶穌基督嘅受死同埋復活就喺逾越節嗰段期間，亦都係代表 Passover 係神嘅拯救，耶穌係神嘅羔羊。而喺五旬節咧，舊約就係話一個豐收神供應嘅日子，而喺五旬節嘅新約裏邊就係聖靈降臨喺教會嘅裏邊，以致教會係能夠喺馬可樓上邊所有門徒領受到。跟住佢哋就建立教會，以至跟住佢哋可以去遵行嗰個大使命，得唔得啊？即係由耶穌基督復活到耶穌基督嘅升天，到佢升咗天之後，聖靈嘅降臨，呢啲一切嘅事，我哋睇到上帝嘅作為係遠超我哋嘅想象。佢呢啲計劃亦都係非常嘅震撼當時嘅每一個人。即係我哋喺《使徒行傳》嘅第2章1至4節，我哋讀嗰段經文先好嘛？以至我哋知道五旬節嘅時候喺新約發生咗啲咩事。OK， 我哋一齊讀啊！五旬節到了，門徒都聚集在一處，忽然充滿了他們坐在裡面的，又有火焰般的舌頭顯現出來，他們就被聖靈充滿，就按着聖靈所賜嘅口才說起別國嘅語言。OK， 好，呢個就係《使徒行傳》嘅第2章1至4節，短短4節嘅經文就講出咗喺五旬節嗰日發生咗咩事。五旬節嗰日發生咗一件好奇特、好不尋常嘅事。咩事？
喺毫無預警嘅底下，空中突然間傳來一股好大嘅聲音，而呢一個聲音係狂風嘅聲音，冇人知道佢喺邊度嚟㗎。咁但係呢個聲音咧就係充滿咗當時嗰個嘅馬可樓。而《使徒行傳》嘅第3章，剛才你都有讀到啦。佢哋嗰日唔單止有一個嘅大聲音，好似風咁樣，亦都有火。呢個火好似點啊？好似舌頭咁一樣，落到去每一個人身上。當時咁喺嗰一刻咧，當時每一個信徒咧就被聖靈充滿。而當佢哋每一個人被聖靈充滿之後，佢哋嘅特異功能係啲咩咧？即係唔係特異功能嘅？即係突然間被聖靈 enable 咗佢做一樣嘢。嗰樣嘢係咩啊？係講別國嘅語言，別國嘅語言啊！呢個唔係方言，呢個係別國嘅語言。OK，呢3件事啊，係一件喺五旬節嚟講一個奇特嘅事發生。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同弟兄姊妹去祈禱嘅時候咧，喺間房嗰度祈禱，咁跟住咧啲嘢震，啲嘢震，咁我又震喎，咁大家知咩事咧？其實係咪？佢就係地震咯嚇，即係點解早唔地震，遲唔地震？當我哋祈禱嘅時候地震咧，咁我哋一唔祈禱，佢就唔震啦。咁我哋話唔震啊，我哋繼續祈禱啦，好嘛？咁我哋一祈禱又震。有陣時祈禱嘅時候咧，真係喺五旬節佢哋就係喺度禱告啊嘛，聚集埋一齊，就見到呢啲嘅異象，3個嘅事情。嗱，3個事情咧，其實都係用3個向度、3個問題嘅問。第一個問題係問咩啊？佢哋聽到啲乜嘢？第二個問題係佢哋見到啲乜嘢？第三個問題佢哋講咗啲乜嘢？得唔得啊？喺嗰日 ，what they hear, what they see, and what they speak。嗱，佢哋首先第一個咧，佢哋聽到嘅乜嘢？唔係佢哋聽到啲乜嘢？佢哋聽到一個好大聲嘅一個好似風一樣咁嘅聲音。咁我哋就問點解呢個聲音，即係聲音有好多種噶嘛？係咪？點解要像風一樣咧？像風一樣嘅聲係點嘅咧？呼呼聲啦，係咪？我諗就係。即係嗰啲風聲。嗱，咁其實咧喺舊約聖經當中咧，如果你係記得咧，上帝係點樣同嗰啲舊約嘅人說話嘅咧？嗱，譬如約伯，佢係喺旋風中同佢講嘢嘅喎，係旋風喎。例如旋風，我真係唔識扮啊，係咪先？即係呼呼聲啦，都係係咪？而喺新約嘅裏面咧，你又會記得咧，當耶穌同呢個尼哥底母講論到呢個。耶穌基督即係上帝嘅愛啊，係咪？佢講到聖靈咧，亦都佢就話聖靈咧就好似風一樣嚇。你哋聽見呢一個風聲，但係你唔知佢喺邊度嚟嘅。聖靈就係咁樣啊，佢唔係唔喺度，但係即係硬係你係唔知道嘅。所以其實咧，風呢個代表喺無論喺舊約新約咧，都冇人睇到呢個大聲好似風一樣咧，其實就係代表聖靈嗰種嘅來臨。而無獨有偶喺舊約嘅希伯來文同埋新約嘅希臘文，風呢個字咧就係靈咁嘅意思即係呢個係嗰啲文字上嘅解說。咁所以喺呢度睇到，當我哋睇到五旬節佢哋聽到呢個像風一樣嘅聲音嘅時候咧，我哋明白係點解嘅。OK， 剛才話佢哋見到啲咩話？除咗聽到有風嘅聲音，佢哋見到嘅係有火一樣。唔係舌頭一樣嘅，即係好似火咁樣嘅即係舌頭般嘅火。咁我哋又問啦，點解會係用火咧？咁點解用火咧？嗱，如果你熟悉聖經啦，咁其實你都會知道咧，火喺聖經當中咧，成日都係象徵神嗰種嘅同在嘅，係咪啊？嗱，摩西喺呢個出埃及記嘅第3章嘅時候，佢被呼召嘅時候，佢見到啲咩話？佢見到呢個燒着嘅荊棘，係咪啊？即係有火啦。當然啦，呢個燒極都燒唔着嗰啲，即係唔會燒爛嗰啲荊棘啦。只係見到有火嘅啫。咁如果你又記得咧，當以色列人離開埃及去到曠野嘅時候，呢40年夜晚係乜嘢去帶領住佢哋嘅咧？就係
火柱咯，啊，雲柱就係朝頭早啊嘛，夜晚就係火柱啊嘛。嗱，所以對於猶太人嚟講咧，當時佢睇到呢個火好似舌頭一般咁樣去到佢身上嘅時候，其實佢哋好熟悉嘅，佢好知道嘅。風又嚟啦，火又嚟啦，即係代表咩嚟啊？即係話耶穌基督講嗰個聖靈就係嚟啦，真係嚟啦。嗱，呢件事不得了。當佢嚟到佢哋嘅身上嘅時候，佢哋就可以去講到別嘅語言。剛才聖經講。你覺得好奇怪，點解會要講別嘅語言咧？嚇嗱，當然啦，當時嘅國家即係唔係好咁多啦嚇。即係我真係想問下你啦，你識講幾多語言啊？大家有冇人識講多過5種嘅？哦，好多喎，係咪？有冇人啊？有冇人識講多過即係講3種咧？有冇啊？1種啦，好唔好啊？唔講嘢啊，大家係原來大家唔講嘢㗎。OK。嗱，其實咧即係唔好話真係好流利咁講啦。譬如講你好 hello 咁樣，其實我諗在座當中，你哋能夠講10個國家語言都唔奇嘅。hello 啫喎，得唔得啊？唔得。嗱，試一試啊，好唔好啊？嗱，廣東話即係唔使諗啦，係咪啊？你好，國語得唔得啊？難唔到你啦，你好。嗱，上海話，嗱，龍河。龍河，有啲啊，即係啦，識啦。嗱，咁好簡單啦。嗱，咁呢個呢個韓文啊，哇，即係我第4種啦。嗱，已經識4種啦，你哋日文 Konnichiwa，哇，真係卡哇伊係嘛？即係嗱5種啦。泰文薩瓦迪卡係同個女性講嘅，薩瓦迪 crab 咧就係同男性講嘅。OK，嗱，我未去過，即係我去過泰國，但係我冇講過呢啲嘢。OK。就話啲啊 ，OK 嗱，咁你已經記到仲有1、2、3、4、5、6種咯喎 ，OK 咁嗱 Hindi 即係印度啦，你哋周圍都 Namaste 係啦，即係你見到你周圍嗰啲係嘛，隔離鄰舍啊，你接仔啊，啲同學仔啊咁啊，嗱 Namaste 咁佢會應你啊應該，OK 咁 Spanish 咧係咯，嗱個細路仔一出嚟你就問佢啦，Hola咁咪得咯，Hola。唔係，你又識啦！嗱，你幾多種啊？而家1、2、3、4、5、6、7、8種啦已經，啊，跟住咧 French，Bonjour 啊，即係冇錢啊喂，磅水啊唔該，咁咪又得啦，係咪先？見親人蝦佬就係磅水嘅，咁嗱呢個啦可能難少少啦。希臘有問佢個希臘呢度有啦，佢教過你嘅應該係咪啊？啊唔記得唔緊要啦，好易記嘅啫。希臘嗰個叫 Yasu 係嘛？咁其實你好似耶穌咁嘅喎，你見親喺希臘嗰度啲人，係耶穌咁，係耶穌咁，咁啊得嘅咯喎。嗱咁希伯來文 Hebrew 就好容易啦，大家都知啦。Shalom 啊，撒個冧先 ，Shalom 平安。嗱即係你執埋埋都幾多種啊？10幾種語言啦，大家都識，淨係講 hello 係咪先？嗱當然啦，即係聖靈降臨，係咪要聖靈即係感動大家先識講咧咁？當時咧點解要嗰啲嘅門徒識講咁多嘅語言咧？其實喺當中咧，我哋發覺有幾個嘅真理咧，上帝希望我哋掌握到。佢唔係淨係想我哋去到旅遊嘅時候先識講你好 ，OK？嗱，首先咧，上帝聖靈咧係將來自唔同背景同埋唔同嘅人咧。係文化啦嚇，即係life stage 啦嚇，點都好唔同嘅咧，就聚焦在一齊，即係成為一個群體嘅。呢個係上帝一個心意裏邊嚇，亦都咧點樣去將呢班人去結為一咧，就係用福音呢個嘅大能咯。其實我哋 Living Grace 咧，即係我哋教會咧個你睇下我哋嘅形成咧，都係嘅啊。雖然我哋即係呢度而家講廣東話啦，係咪先？但其實我哋成個教會都有唔同文化、唔同背景㗎，係咪啊？咁我哋有 Youth 講英文啦，有 Mandarin 講國語啊咁樣，即係我哋係有唔同文化。咁我同你都可能係唔同背景嘅啊，年齡層我哋都有唔同㗎，係咪？我哋有 children 嗰啲細路仔啊，我哋有 senior 係咪？我哋啲長者啊，即係我哋個思想好唔一樣，其實好多時。但係上帝咧。佢透過聖靈咧，佢就建立教會嘅時候咧，佢就將唔同嘅人要擺埋一齊。
呢樣嘢我覺得係唔容易嘅事情嚟嘅，真係。我唔知你最近有冇睇我哋嗰個 living room 嗰啲短片啊？最近拍咗一個 UFO 嘛，係嘛？有冇人睇過啊？即係新聞都可能睇過啦，係咪先？而家即係早輪新聞，美國國防又暴露咗一啲嘅 UFO，話佢用 F-16戰機打低咗嗰啲 UFO，即係我唔知係咪真啦嚇。UFO 啊，即係嗰陣時，如果你睇過嗰個我哋 living room，佢第一個問題問咩啊？有冇外星人嘅咧？但跟住第二個問題即刻問：如果有嘅時候，我哋歡唔歡迎佢咧？歡唔歡迎佢啊？如果有外星人，佢嚟到呢度 living place 崇拜，歡唔歡迎佢啊？嗱，咁嗰個 living room 嗰度真係搞笑啦！佢話梗係歡迎啦，梗係歡迎佢啦咁。但係當然佢嚟到嘅時候就嚇到啲人走晒啦，係咪先？即係當講到 UFO 嘅時候，我哋就唔係喺度，依家唔係想大家討論有冇 UFO 嘅存在，而其實都唔需要講到 UFO 咁遠啦。即係有陣時咧，我哋咧當中咧都真係有啲外星人喺裏邊噶嚇，即係同大家唔係好夾啊，或者係即係硬係唔係同類啊咁樣嘅，啲硬係覺得佢有啲 UFO 感覺嘅，係咪？即係你真係想問下佢邊個星球嚟噶嘛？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上帝嘅心意啊！佢睇到俾我哋睇到聖經嘅時候咧，佢係用不同嘅人講不同嘅語言、不同文化、不同背景要聚在一齊，目的就係要咁樣去榮耀佢自己，因為上帝嘅愛係普世嘅，係每一個人，即係唔係 UFO 啦嚇，即係無論係佢係咩形狀嘅人，上帝都係好愛。第二點咧，我哋睇到咧就係聖經咧話俾我哋聽，教會亦都係始於呢個信徒同心合意同埋耐心等待順服神嘅時刻去建立教會嘅。咁因為你記得喺五旬節頭先，即係聖靈降臨之前，我哋就話其實佢哋係同心合意喺度禱告。呢件事情咧，我諗係每一個真正係一個教會嘅教會咧，佢應該係咁樣去做。我好感謝神啦，我哋會恩教會咧都係從禱告開始嘅。我記得，當然啦，我哋唔喺馬可樓啦，係咪先？我哋嗰次係喺Louis 同 Candace 屋企嗰個唔知咩樓啦。咁每次去到都好多嘢食啊！咁但係咧，除咗好多嘢食，我哋會一齊敬拜、一齊祈禱、尋求神嘅旨意之餘，我好記得有好幾次嘅時候，我哋一路祈禱嘅時候，弟兄姊妹會哭泣同埋流淚，而嗰啲嘅哭泣同流淚唔係好哀傷嗰種，係一種被聖靈去感動、被聖靈去醫治嗰啲嘅淚水。一齊祈禱嘅時候所講嘅都唔係出於我哋人嘅說話，好多時，所以我哋感謝主咧，我哋永教會咧係喺禱告當中，我哋繼續被神去醫治，繼續喺禱告當中，我哋被神合一我哋。所以今日如果你未有機會嚟過我哋嘅祈禱會咧，咁我歡迎你嚟㗎，我歡迎你嚟。咁我都希望你會嚟感受一下咧，我哋禱告當中嗰份嘅力量，同埋嗰份嘅甜味，同埋聖靈嗰份嘅同在。嗱，而第三點咧，我睇到咧，當聖靈俾力量嗰啲人能夠講唔同語言嘅時候咧，我哋發覺佢哋唔係一啲特別咩嘅人，特別叻嘅人或者點，而其實佢哋一啲係平凡嘅信徒。聖靈所賜能力係俾平凡人嘅，其實，但係咧呢一班嘅平凡人就如我們一樣，但係其實亦都係承載住一個不平凡嘅使命，要使萬民作佢嘅門徒，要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浸，絕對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到嘅事情。其實我哋每一個都好平凡嘅。你認唔認同啊？大家覺唔覺得你都係一個平凡人？但我又好感謝主，當我哋見到每一位平凡嘅弟兄姊妹當中，佢哋又有好多好不平凡嘅事情，因為佢哋將佢哋上帝俾佢哋恩賜，俾佢哋嘅能力，俾佢哋嘅所有都獻上出嚟，就變得好唔平凡。我哋有個小組咧，即係一個非正式小組啦嚇，呢個叫 B 啊。B 啊，咁啊，
即係 BER 啊，即係飲酒嗰個啊 beer，OK。咁嗰個組咧，咁即係當然啦，即係一班弟兄啦。咁我嗰次冇機會去，即係下次記住啊，即係話埋俾我聽，我又即係點樣可以去到？咁我聽翻佢哋啦，即係佢好開心啦嚇，即係唔係話劈到醉晒啊、劏晒肚啊咁唔係嗰啲啊。咁咧講到即係即係阿星啦嚇，阿星我哋都知啦，阿星係星奶茶啊嘛，即係有陣時有啲奶茶咧就阿星嘅奶茶係嘛，即係你覺得係咪啊？即係一啲都唔平凡喎啲奶茶。咁但係嗰個beer 組Anders 同我講翻嘅時候咧，佢話哇原來阿星佢識即係教酒嘅調酒喎。嗰個 beer 組咧其實唔係飲啤酒嘅，係飲 wine 㗎。嗰個組應該叫 wine 啊，我諗係咪啊？咁但係我唔知啦，即係我聽佢咁講啫，係咪真㗎？即係頂話個個都我唔知啊，即係可能我有啲 information 錯，但係即係有人話佢朝頭早係做奶茶店嘅賣奶茶，夜晚做 bartender 係咪啊？即係阿星爺你夜晚做 bartender 唔知道係嘛？即係點都好，即係好多不平凡嘅嘢喺我哋平凡人嘅身上係會見到嘅。原因就係因為聖靈賜能力係俾一班平凡嘅人。今日如果你覺得你係平凡唔緊要咯，我哋就係平凡咯。但係當我哋肯擺上，成件事就不平凡，去承接呢個不平凡嘅使命。我哋教會係唔係靠人嘅血氣啦，唔係靠人嘅能力啦去建立啦。我哋知道我哋係靠神親自嘅帶領，一齊嘅服侍，一齊嘅相愛，同埋一齊去建造。當我哋好開心嘅時候，其實我哋出邊係有好多需要。我上2個星期四喺祈禱會當中，我都叫弟兄姊妹為我禱告，為我隔離一個鄰舍禱告。因為嗰個鄰舍我識咗好耐噶啦，我而家住嗰度住咗7年，佢差唔多係同我一齊喺嗰度開始。佢係一個年輕人。嗰個禮拜四晚我哋祈禱，我話我嗰個禮拜四上晝嗰一朝早上晝，我聽到8點幾有一個後生仔喺度嗌，好大聲咁嗌，好痛苦咁嗌，跟住喺度嗌咗成幾分鐘，好犀利真係。咁當然啦，我哋就隔離嘅鄰舍就會衝落去睇下咩事啦。咁落到去嘅時候咧，見佢瞓咗喺度，就係我哋隔離鄰舍嗰個後生仔。佢瞓低咗，佢話佢喺上邊跳落嚟，但係佢真係唔死。佢話你而家就殺死我 ，You kill me, just kill me directly。即係佢就係講呢句嘢啫，喺度咁。我哋話你咩事啊？做乜嘢啊？你佢係咁講呢句嘢。咁當然啦，我哋報警啊，即係諸如此類啊咁。其實佢係一個大好青年，佢有幾年去咗 Stanford 讀書，唔係去咗哈佛讀書。咁啊間屋租咗俾人。咁啊，但係即係都好麻煩啦。有陣時租屋你都唔知租咗啲咩俾人，跟住搞到間屋唔知點。咁跟住佢翻嚟，我話你讀完書嚟哈佛，佢話係啊。咁我有喺度做嘢，喺 Tesla 度做嘢。咁我話幾好喎，咁係咪？即係又畢咗業，咁攞咗 MBA，跟住又咁喺 Tesla 做嘢幾好啊。我諗都諗唔到佢嗰日會喺嗰度嗌得咁犀利。其實佢問過我去邊個教會嘅，因為佢未信嘅。佢同我每次見到我都好中意同我傾信仰，可能佢知我係 pastor。所以我話我叫弟兄姊妹為我禱告啊！我希望如果佢翻嚟，即係如果佢真係翻到嚟，佢真係清醒嘅時候，我可以即係 minister 佢，我可以即係用神嘅愛，用弟兄姊妹禱告嘅力量，讓佢知道神冇放棄佢。我想講嘅就係我哋每間教會點為之有聖靈嘅能力？我哋一班平凡嘅人點樣被神使用？其實因為就係喺呢個世界有好多事情係不平凡嘅事情發生緊，不尋常嘅事情發生緊。當聖靈感動咗弟兄姊妹當時嘅門徒，佢哋可以講到別嘅語言之外，其中有一個使徒叫做彼得。佢喺嗰陣時候，佢好勇敢咁樣站出嚟去講道。
即係上個星期阿 Pastor Sam 都講過㗎啦，即係嗱當時佢點樣喺公會面前好勇敢，但係喺公會之前咧，佢又好勇敢，被聖靈充滿講到邊度？佢點講咧？佢話彼得和11個使徒站起來，佢高聲對眾人說：猶太人同埋所有住喺耶路撒冷嘅人啊，你們應當明白這事，也應該留心我所講嘅。這些人並不是照你們所想的喝醉了，因為啲人覺得哇，點解佢哋可以講到別國嘅語言咧？係咪飲醉酒咧？咁佢話現在只不過是上午9點鐘，點會飲醉啊？咁樣佢話以色列人啊，我哋一齊讀啊，好嘛？以色列人啊，請聽聽這幾句話。正如你們所知道的，神已經藉着拿撒勒人耶穌在你們中間施行大事、大能、奇事、神蹟，和你們證明他是神所立的。他照着神的定旨和預知被交了出來，你們就藉不法之徒的手把他釘死了。神卻把死的痛苦解除，使他復活了，因為他不能被死亡拘禁。彼得呢一篇嘅講道個核心係乜嘢啊？好明顯啦，就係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就係嗰個主。耶穌基督已經喺十字架被釘死，亦都俾你哋釘死嘅。佢話，但係佢已經點啊？復活。成個信息嘅完整嘅中心就係耶穌基督係嗰個中心。嗱，當時嚟講呢個係唔容易嘅一篇講章嚇，即係我而家喺度講就好似好輕鬆咁啦。但係當時你唔係口震震，你都講唔出嘅。但係當然我相信彼得冇口震。耶穌基督係主呢一個嘅中心信息，其實係我哋會恩教會嘅一個中心思想，亦都係。當大家要去宣告、去宣講上帝恩典嘅時候，你不能離開耶穌基督嘅恩典同埋恩惠。當然我哋有個人嘅見證，但係咪淨係男人先可以去咁樣去講呢篇道咧？係咪淨係彼得先可以咧？姊妹們，你得唔得咧？女人可唔可以講道咧？點解咧？即係Pastor Sam 同埋 Pastor Chloe 就嚟按立啦。咁其實佢不嬲都有講開道噶啦嚇。咁亦都有人問：喂，牧師你按立佢，咁佢又講道，但係好似聖經話唔得噶噃。喺提摩太前書21章第2章第12節，姊妹們都讀啊，唔該。我睇得唔好清楚啊，係嘛？阿保羅話：我不許女人講道，也不許他轄管男人，只要沉靜。我見到啲弟兄喺度笑，唔好笑咁開心啊！唔俾女人講道喎，牧師，你要俾阿 Pastor Sam、Pastor Chloe 講道，唔啱聖經啊！嗱，咁樣嘅，即係聖經咧係需要查考嘅，OK 係需要查考嘅。有另一處嘅經文啦，喺哥林多前書，佢咁講，佢話女人祈禱或講道的時候，嗱，如果唔蒙頭咧，就羞辱自己嘅頭咁。嗱，我哋先唔好講佢用咩蒙頭嗰啲啦嚇，即係佢講道佢兩個用咩蒙頭咁唔好講。但係呢度明明可以話咩啊？女人點啊？祈禱同埋講道咁，即係得啦，係咪先？即係有咁嘅事啦。咁喺哥林多教會就得。頭先提摩太前書嗱，提摩太前書咧，提摩太喺邊度牧會咧？喺一個叫做以弗所嘅教會度牧會啊。咁即係以弗所教會唔得，係咪？哥林多前書即係哥林多教會就得，係咪咁嘅意思咧？定係點樣咧？定話其實係唔得咧？係得定唔得咧？咁其實如果你睇翻保羅嘅書信啊，或者好多嘢咧，你其實睇到保羅其實都幾 respect 女性㗎，係嘛？即係無論係
即係百基拉、亞居拉啊，即係呢對夫婦啊，佢哋即係都一齊教導噶嘛，係嘛？當中有一個執事叫 Phoebe 啊嘛，係咪嚇？Phoebe 喺咩度啊？我哋今日即係佢讚賞呢個 Phoebe 咁啊，等等啊，係咪啊？嚇咁到底係俾唔俾講咧？咁其實我哋發覺咧，保羅剛才喺提摩太前書，佢話我不許女人講道。佢點講咧？佢話我不許女人講道，亦都唔俾佢轄管男人，只要沉靜。嗱，跟住仲加咗句添，呢句真係弟兄讀算啦，OK，即係姊妹真係好傷心啊！我咁讀完真係，佢話因為咧先做嘅係阿當，後做嘅咧係阿娃。不過咧阿當咧就受咗唔係阿當咧就受咗引誘，而係女人唔係阿當受咗引誘，而係女人受了引誘。陷咗呢個過犯嘅裏邊，大家都知咩事啦，係咪先？講嚟講去都係嗰嚿果啫，係咪？點都好，咁呢度特別要咁樣寫，跟住又話唔俾講道。嗱，其實咧，如果我哋話點樣查考咧，聖經意思就係話，其實如果你真係睇翻呢個提摩太前書咧，好多蛛絲馬跡嘅，就係講到當時呢個以弗所教會裏邊咧，實在真係有一班嘅姊妹咧係好離譜下。即係同哥林多已經，即係哥林多教會都幾離譜啦。大家知道，如果你睇哥林多前後書係咪？但係當時咧，佢竟然喺呢個以弗所話唔俾女人講道咧，即係當時有啲姊妹咧係有啲事情嗱，都睇翻前後文嘅啫，係咪幾 OK？睇先好快嗱。頭先係第二章嘛，第二章嘅前邊一開始，保羅就係咩啊？因此我願男人沒有憤怒，沒有爭論，舉起手到處禱告。咁你好明顯啦，即係嗰陣時啲法，梗係有男人憤怒，同埋梗係有男人喺度爭端啦，係咪先？喺度爭論啊，諸如此類啦。如果唔係唔使講啦，係嘛？佢唔會話嗰度我願嗰度啲男人唔好咁靚仔即係唔好咁有禮貌，佢唔會啊嘛。佢係講呢兩樣嘢嘛，特別咁即係男人有啲問題啦。咁啊跟住咧，佢話照樣我亦都願女人喺嗰陣時以端正、嫻熟、自律為裝飾，因為點解咧？因為當時就係有啲嘅女性。唔少用咩嚟裝飾自己咧？捲髮睇下你知有冇喺呢度？捲髮、金飾、珠寶周大福或名貴衣裳、手袋為裝飾。即係當時咧，實在有一群咧幾有錢，我哋相信佢當時能夠電個髮咧，真係不容易係嘛？幾多年前喺嗰度係嘛 ？OK， 咁我唔知佢啲咩珠寶啦，點都好。當時咧有一啲咧，佢就係話卻應該係以善行為作裝飾嘅，但係咧即係佢哋咁樣嚟裝飾，跟住又自稱咧為呢個敬畏神嘅女人，即係佢哋覺得即係唔好話整外表啦，係嘛？即係唔好整外表。你睇翻個外表好似即係已經係有啲唔好對路咁，但係你再睇埋第5章，但係同一卷書前書就係講緊以弗所，佢都咁講，佢點講咧？佢話至於年輕嘅寡婦。開始呢度講啦，佢哋嘅問題啦。他們懶惰慣了，挨家閒遊，不但懶惰，仲要點啊？歌舌好說閒話，好管閒事，說不該說的話。哇，好嚴重啊！佢講到嗰度啲姊妹，因此我願年輕嘅寡婦快啲結婚啦，生仔啦，唔好搞咁多嘢啦，管理家務。呢個緊要啊！呢個唔好給敵人有辱罵嘅機會，因為有些人已經轉去跟隨撒但了。成個提摩太前書其實就係保羅要提醒提摩太，你哋教會好多異端邪說，你哋要小心。而邊個去散播呢啲異端邪說咧？其實係有一班幕後黑手，係男人嚟嘅，但係佢哋就使用咗當時一班年輕嘅寡婦們。就做咗好多整色整水嘅嘢，甚至可能當時有人講到，即係搞到好亂啦，以致其實就算更亂嘅哥林多教會，佢都冇話唔俾女人講道，但係喺以弗所當時其實就係咁嘅意思。所以呢個佢話我唔俾女人講道，唔係一個超越時空嘅一個教導，唔係 apply 喺每一個教會每一個群體教導啊。所以我第一個問題問。俾唔俾？大家都話俾，咁點解咧？聖經既然話唔得，我哋要明白。如果有人問你嘅時候，我希望你都能夠將聖經好清楚話俾人聽。
到底發生咩回事，以致聖靈嘅能力降臨到每一個人嘅身上。OK， 當聖靈降臨到我哋每一個人嘅身上嘅時候，當然我哋唔單止傳福音啦，上帝更加希望我哋能夠結出聖靈嘅乜嘢果子。你有冇聖靈嘅果子？仁愛、喜樂、和平啊？你有冇仁愛、喜樂、和平？如果你冇嘅時候，你好難噶。你冇呢個果子，一粒麥子跌在地裏，要生出好多果子嚟。人嘅喜樂和平跟住點啊？會唔會有恩慈、良善、信實呢？對神有冇信實呢？對人有冇恩慈、有冇良善呢？點解惡死能登嘅呢？喺逆境當中有冇溫柔、忍耐、節制呢？人哋反對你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溫柔啲呢？喺好艱難嘅時候，你可唔可以繼續忍耐呢？喺你想放縱嘅時候，你能唔能夠有節制呢？感謝神，琴日咧，我同一班弟兄 LG Cycling 啊，我有機會同佢哋一齊去踩單車啊，炒車嗰啲唔好講啦嚇。最尾有一段咧係要上斜路嘅嚇，咁嗰段斜路咧，我覺得都幾近嘅嚇。咁即係當然啦，我有架好啲嘅車啦，就好少少啦。我已經轉晒最 low 嘅 gear， 咁跟住我由冇氣踩到斷氣。咁但係唔緊要，我話我同自己講，我要忍耐，我要有聖靈果子，我忍耐。但係個環境咧好困難，真係。點解咧？唔單止啲弟兄已經唔見咗喺前邊，仲有喺隔離咧有一個黑人，佢半跑步同行路嘅之間，佢係快過我。嗰陣時候你點樣去忍耐同堅持啊？我想問下弟兄姊妹，喺嗰陣時候你真係懷疑嘅啫。你懷疑乜嘢咧？你懷疑？梗係啦，先懷疑架車啊嘛，梗係賴㗎，係咪先？懷疑架車係咪喂唔掂啊？個個都揸住啲耷頭，我就唔知咩頭咁。跟住就懷疑唔關架車事嘅，係自己個計唔得嚇，冇阿 Daniel 咁勁。咁跟住喺度懷疑之後，我唔緊要繼續去啦嚇。好啦，咁感謝神啦，即係我唔理嗰個人啦，佢行佢快過我點都好啦。我話係咪神？我係咪應該落車推咧？咁係咪？但係我唔想推，我話繼續行。咁終於見到嗰班弟兄啦，係真係等埋我幾開心啊！我話哇，真係好啦，我哋咁樣谷咗上嚟斜路，而家係咪落山啊？苦盡甘來啦，係咪先？我哋呢條路叫做苦盡甘來 Boulevard。咁跟住個弟兄佢話係啊，甘啊，係更加甘嗰個甘啊！我話嚇，仲要上，即係有陣時係咁嘅環境。你以為即係喺個好艱難嘅環境裏邊，你忍耐啦，你成啦。但係點知你會見到隔離啲人會影響你。你諗住去到終點啦，點知原來係苦盡甘來，係更加甘嗰個甘。咁當然啦，佢講笑啦，係咪先？即係直穿衝落去啦嚇。我諗我哋喺我哋嘅信徒生命當中都係，我哋人生嘅生命當中都係聖靈俾嘅能力，就係喺好困難嘅環境，你都仍然保持有喜樂和平。繼續講啊，大家記唔記得？恩慈、良善、信實、溫柔、忍耐、節制。我一齊祈禱。親愛聖靈，我哋感謝你，我哋願你咧今日去更新我哋，充滿我哋，改變我哋，讓我哋咧每一日咧能夠有聖靈你嘅充滿，因為你以聖靈降臨，以致我哋會因教會能夠誕生。我哋深信聖靈你必定繼續帶領，以致我哋能夠活出聖靈嘅果子。願意神你喺我哋嘅生命同埋教會當中得咗一切榮耀。祈禱奉主名求，阿門。